曼聯最傷得啊！過去5年，曼聯嘅傷病情況係最嚴重嘅，傷病成本係超過1億英鎊啊！喺過去5個賽季入邊咧，曼聯有3個賽季嘅傷病人數亦都位居英超之首。即使咧係過去5年傷病人數最少嘅上個賽季啦，曼聯嘅傷病人數仲係排喺英超嘅前3位，僅次於白禮頓同埋阿仙奴。而曼聯嘅傷病率亦都係位居英超嘅前3。喺過去5個賽季入邊有3個賽季，20到21賽季、22到23賽季同埋23到24賽季嘅傷病人數亦都係最多㗎。喺呢個期間啦，曼聯總共遭受到399次嘅傷病，平均每個賽季近80次啊！曼聯喺過去5年入邊亦都承擔最高嘅傷病成本，而曼聯喺呢5年嘅傷病成本亦都高達1.545億英鎊啊！而車路士嘅傷病次數係排第2，357次，成本係1.37億英鎊，而紐卡素排名第3，355次，成本係1.05億英鎊。